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51彈嘅 Part 1。第51彈咧，希望同大家咧講下呢一個咧北斗之拳嘅咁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呢盒咧超像可動咁樣嘅，咁就係呢一個係我哋會講嘅呢個就係個男主角啦就係呢一個嘅拳四郎咁樣。咁就其實咧我要講明就係話，其實我對於北斗之拳嘅玩具咧，其實咧係冇乜興趣嘅本來，因為咧佢嗰啲玩具咧嗰啲色彩感咧比較差啲嗰啲顏色咧做得比較灰暗啲咁同埋咧連帶個故事嘅嗰個背景咧都係即係講緊一啲末世嘅嘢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比較灰暗嘅即係嗰個故事各方面咧有時咧都比較好似有啲悲傷咁樣啦。咁你加上你睇埋咧拳四郎呢個人嗰個樣嘅描繪嗰啲眼神好憂鬱咁樣㗎，咁所以咧就佢着套衫呢啲咁又冇乜色彩感，所以我對於佢啲玩具咧其實咧就興趣唔大，但我中意佢個故仔嘅咁但係對於玩具咧我就好少買。咁直至咧最近咧就睇到咧即係坊間啦就出咗一 set 嘅玩具咁就係呢一套嘅叫做Big Action 咁Figure Series 咁樣嘅呢度，咁所以咧就希望冇讀錯啦咁佢咧就出咗一系列嘅北斗之拳嘅玩具咁呢個咧個 figure 咧就好細個出得咁但係咧我就留意到佢嗰啲顏色嗰啲咁咧，佢就上色做得好細緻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佢最初出嘅頭兩盒啦就係呢一個嘅呢個咧就係嗰個嗰啲流羅嚟嘅咁佢都嗰個Z 團嗰個成員嚟嘅呢個咁個頭啲有啲Z嘅符號咁樣啦。咁佢咧就咁而家隔住個級索啦。咁呢啲其實好多時咧我都覺得呢啲系列咧就係即係睇得唔玩得嘅系列咁樣咁有一個或者我擺前少少俾大家睇下咁樣。咁佢咧嗰啲眼耳口鼻嗰啲上色咧做得幾靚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同埋佢個 packing 呢啲咁啲顏色好豐富個 figure 啲上色都好多顏色，咁所以咧我就喜歡咗即係北斗之拳嘅一啲嘅玩具咁其實本身我冇乜好多嘅收藏咁樣，咁就即係買下呢一個系列，呢個就拳四郎啦咁買呢個系列嘅時候咧，咁咧佢就超像可動咧，咁佢就再推出翻之前一啲比較受歡迎嘅角色啦譬如呢一盒咁樣，咁呢盒咧就我印象中都好似已經係以前出過嘅咁樣，咁佢咧就再推出咁樣啦咁就有啲興趣咁買翻嚟睇下咁樣啦咁呢個咧佢好經典嘅 pose 就係呢個你已經死咗啦咁樣，即係嗰個即係好經典嘅 pose 啦咁樣，入邊有啲腳踢咁樣嘅。咁依家我哋都開嚟睇下呢一個啦。咁陣間呢個 Big Action 嘅，咁其實佢出咗好多盒㗎。咁依家我都買齊晒，咁我咧就都係咁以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咁樣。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留言俾我，咁我都睇下中意邊一盒嘅，我咪就開邊盒嚟睇下咁樣咯。咁如果大家睇下啦，啲 view 數其實都麻麻地嘅，最近啲 view 數，咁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可以留言俾我，咁我再開嚟俾大家睇啦。咁首先呢一盒咧就其實佢冇貼紙冇剩嘅喎，呢啲就咁開得㗎咁樣。咁就入邊都呢啲盒都睇到佢有啲心思咁樣啦。咁就唔係就咁一個盒入邊乜都冇咁嘅。咁裏邊咧就有一個吸索咁吸索都分咗兩件嘅喎。吸索咧就嗱第一件咧呢一件就裝住個 figure 啦。咁另外就有啲手型嘅配件咁樣咁就另外有啲2 pass 啦，另外仲有一個頭，呢個咧佢就係佢有一個嘅好似擘大個口咁樣嘅一個嘅樣咁樣嘅，而家睇得唔清楚，一陣間開嚟俾大家睇啦。另外就有個地台啦咁樣，另外仲有啲呢個咧係啲2 pass 嘅。咁呢個咧大家有睇呢個TV 動畫啦，同埋呢個嗰個嘅漫畫咧都有啦，出拳大家睇到係啲拳頭嚟嘅呢啲，擺前啲睇下，見唔見到係個拳頭啦？咁咁即係出拳嗰個佢喺度一路嗌咁樣另外呢啲就有啲說明書咁樣啦咁即係講翻佢啲可動各方面咁樣嘅。嗱咁轉頭咧，我攞個 figure 出嚟俾大家睇下啦。轉頭翻嚟再睇好咁拳四郎放喺大家眼前啦，咁咧就轉咗個圈俾大家睇下先咁樣。咁就個 figure 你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佢本身咧就咁企度嘅時候咧，佢都已經係有個動作咁樣嘅。
咁就佢唔係企直晒個身咁樣㗎。咁你見到佢咧就係個頭向前傾啦，咁就個身有少少攣咗咁樣啦，即係個 S 型咁樣嘅。你睇佢隻腳都係啦咁樣，佢就唔係直嘅隻腳咁樣。咁點解咁樣咧？其實佢咧就一擺出嚟咧就係一個即係好型仔嘅有個 pose 咁樣㗎啦嚇。咁同埋咧就佢身上面嗰啲關節嘅安排咧，就佢嗰啲關節嗰個波災咧都幾外露下嘅嚇。即係睇得好清楚咁樣嘅，咁呢啲咧就其實咧呢個 figure 咧就係呢個可動先決㗎啦嚇，咁就主要係俾多啲空間佢啲波災位咧比較咧外露一啲嘅嚇，咁所以咧就盡量俾多啲位佢嗰啲波災咧，即係可以咧有一個強啲嘅活動範圍嚇，因為咧佢呢個角色咧係要擺好多打鬥嘅動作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個可動，即係俾佢盡量一個闊啲嘅空間，可以一個可動範圍大啲咁樣樣咯嚇。咁就身上面有啲裝甲位啦嚇，呢啲用咗銀色咁樣，都有啲金屬嘅感覺嘅嚇。咁呢個都做得幾好啊嚇咁樣。咁呢啲裝甲咧就喐得嘅，即係可以避開佢隻手要喐動嘅嗰啲位置咁樣嘅。咁佢就冇乜點樣跟一個真人嘅比例去做佢啲手手腳腳啊咁樣嘅。咁譬如就話你睇到佢條頸呢啲位咧做得都比較粗啲嘅粗。咁就盡量表現到佢咧係一個即係好大隻嘅人即係高頭大馬咁嘅。同埋你睇到佢隻腳咧都係做得特別長咗㗎啦咁樣。咁就同一般人嘅比例咧係有啲差距嘅咁樣。咁所以咧佢呢個 figure 嘅即係嗰個特色咧就走翻呢一個角色。佢需要表達到佢一個係即係格鬥家咁樣嘅形態啦，咁所以咧佢咧都係做得比較大隻啲啦嚇，冇乜點樣即係高頭大馬咁樣嘅，就冇乜點跟人嗰個比例去做咁樣噶啦嚇咁樣。咁但係咧就我覺得做得幾好嘅嚇，因為其實你睇翻佢漫畫入邊咧，表達到拳四郎呢個人咧都係一個好大隻即係一個近乎好似一個好巨型嘅巨人咁嘅款嘅嚇咁樣，咁啊好大隻嚇，肌肉型嘅咁樣。咁就佢啲成個設計咧，都係方便佢咧擺翻一啲咧，即係格鬥家嘅一啲嘅姿態啊、姿勢咁樣嘅咁樣。咁譬如呢啲啦咁樣即係佢可以即係起腳踢咁樣嘅。咁呢啲佢一定要俾翻一個比較強嘅可動佢咁樣。咁但係咧，佢嗰啲關節嘅設計咧比較鬆動咁所以咧佢都咧送翻一個地台俾你即係如果你要擺呢啲咩單腳踢嘅呢啲咁樣咧，咁咧你都要用翻個地台，咁佢先可以即係企翻穩陣咁樣嘅咁樣。咁呢啲佢好容易都做得好靚咁你個轉個圈俾你睇啦，後邊呢啲位咁你都可以睇到佢咁樣。咁佢咧係如果你再擺多一個 figure 咁同佢對峙咁樣咧，即係打交姿勢咁話咧，咁呢啲就係一流咯咁樣。咁就另外嗱，佢啲衫啲折紋同埋呢個佢呢個嘅上色咧，佢係有少少咧嘅金屬嗰啲反光嘅感覺嘅咁大家應該都睇到啦，係銀銀地色咁藍色咁透翻出嚟咁樣嘅咁同埋咧佢個上色都係做得好嘅。咁你睇翻佢條腰帶呢啲位。咁咧個上色咧都係做得好仔細。咁另外咧就佢入邊咧都有翻佢嗰啲嘅嗰個一啲嘅傷疤呢啲咁就形成一個北斗七星嘅嗰個。因為佢有啲遮咗，所以大家睇唔到咁樣咁咧就呢件衫個質感都做得唔錯，佢雕刻做得幾好啲衫嘅折紋都做得唔錯嘅咁樣。咁就睇翻個 figure 嗰個眼神個樣啦。咁咧佢呢個咧就有啲苦情，有啲憂鬱咁樣嘅個嘴啊向下咬咁啲眼神有啲迷茫，好似好眼瞓咁樣嘅。咁樣隨住一個好憂鬱嘅眼神。咁咧佢咧，所以佢送翻個頭部俾你咧。呢個咧就打緊交嘅時候點樣比較肉緊啲嘅樣嘅咁呢個。咁就如果你擺一啲即係格鬥形態嘅一啲姿態嘅時候咧，咁我覺得配翻呢個頭就會好少少嘅即係比較咧有呢個嘅又比較有氣勢咁樣即係呢個咁樣即係比較咧即係真係想打交或者想搏殺即係嗰啲咁樣嘅感覺嘅咁樣咁咯咁咧就會好少少啦咁呢個我擺姿勢我唔叻咁樣咁但係咧就呢個咁樣。咁咧就佢有一個咧好經典嘅姿勢咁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手指指嘅呢個咁樣。
咁咧就有時咧佢嗰個拳法咧就叫做暗殺拳法嚟㗎嚇，咁咧就係有陣時咧即係將你打瓜咗咧，你都未知道自己死咗咁樣嘅，咁佢咧就會有一句好經典嘅對白咧，就話你已經死咗啦咁樣嚇，其實咁所以咧就同埋咧佢嗰個拳法咧，即係殺一個人嘅時候咧，就將個人咧打到咧會爆開咁樣樣㗎嚇。咁啊等一陣間，咁啊同佢講晒所有嘢之後咧，咁個人咧就會成個人爆炸死咁樣㗎嚇。咁所以咧就一陣間大家咧睇翻嗰一個The Action， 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嗰一個嘅嗰個流羅啊嚇，咁佢咧就會有爆開嗰啲情景啊咁樣嘅啊，咁就係呢一個pose啊嚇，即係咧啊呢個好經典嘅啊咁樣啊，即係其實咧話你已經死咗啦，你已經死了咁樣啊，咁樣啊，咁所以咧就我覺得佢都幾掌握到佢嗰個呢個 figure 嘅一個神髓啊咁樣啦。咁另外咧就有啲呢啲 effect parts 啦，effect parts 呢啲要留意咧，就佢呢啲尖位咧都係會容易爛嘅，即係呢個膠係比較硬身啲咁樣嘅。咁玩呢啲 effect parts 嘅時候，大家要留意啲，尤其是呢一個啊，呢啲好尖呢啲位，大家要留意啦。咁但係咧都幾好玩嘅，呢個咧就係咧佢可以咧你塞落去咧，我初時就覺得呢啲咁嘅 effect parts 似乎冇乜大作為啊，但係咧其實咧真係增加咗佢個動感嘅喎。譬如呢個咧嗱，咁佢就可以咧係佢出拳啊咁樣嘅，咁就呢一個出拳啦。咁呢個咧喺個漫畫入邊都有描繪㗎，喺個動畫入邊都有一個咁樣嘅描繪㗎。咁另外呢邊都可以加一個咁樣都可以啊。咁啊兩隻手一齊出拳咁樣嘅啊。咁而家咦係咪調轉咗啊？冇啊，呢個係咁樣，呢邊啊咁樣。咁咧就都相當型仔嘅。咁有陣時咧呢個咧，咁都可以試下呢個啦。咁樣啊。咁咧就其實佢就簡單嚟咧，我覺得都幾好玩嘅嚇。如果你有睇過嗰個漫畫嘅話咧，咁其實咧呢啲 parts 咧咁都幾傳神咁樣樣嘅啊。咁譬如呢啲就咁一拳出啦啊咁樣啊，一拳打向上啊咁樣啊，咁變咗咧呢啲咪即係好有感覺咯嚇，即係呢個幾好㗎。其實佢出得唔錯呢個嚇，佢個就你唔覺得好似係佢另外加咗件嘢嗰種感覺咯嚇，咁樣幾有動感嘅呢個嚇。好啦，咁就另外冇嘢，有個説明書啦嚇，呢個有個説明書啊。咁就冇乜特別嘢啫，都係講翻佢有啲可動位咁樣嘅啫。呢個冇乜特別。咁就出拳。咁另外佢有一個咁樣嘅手型啊，呢個出個掌咁嘅嘢啦，即係呢個咧踢落去敵人嗰個位嗰度咁樣啊，呢個啦咁樣。咁另外就仲有一啲鬆弛嘅手型啊，咁都係咧俾佢咧擺一啲 pose 咁樣用嘅。咁其實相對嚟講咧，佢就比較簡單啲啊，呢個嚇咁啊呢一集都係做得比較簡單啲。咁但係咧就真係我覺得好玩嘅呢個。咁再睇多少少嘅可動啦。咁其實佢嘅手呢啲咧都係做得唔錯㗎嚇，即係擺上個面啊，擺上個頭殼頂啊呢啲咁樣咧，其實都係冇乜問題嘅嚇。咁啊證明佢啲可動係做得唔錯啦嚇。咁咧就個頭兩邊擰呢啲冇問題啊嚇。條頸呢個關節咧都係有一個幾大嘅可動嘅，咁佢個頭咧可以揼到咁低嗰笪啊，咁佢呢個可動的確係強嘅呢個嚇，咁所以佢叫超像可動啊嘛嚇，咁咧佢呢個上身呢個位咧就可以旋轉啦，有好多虛位嘅，咁佢可以咧有一個好大嘅幅度轉360度都冇問題，中間啲橛就個幅度就冇咁大啦，就會俾側邊嗰啲擋到佢咁樣樣咯。咁呢啲都鬆動嘅呢啲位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咧係所以佢擺一啲格鬥家嘅姿勢係好好噶，即係佢你會睇到佢，不過有啲可惜就係佢比較遠啲，佢唔能夠咁樣單腳就企喺度嘅，咁一定要用個地台輔助佢咁樣先得啊。但係佢啲擺呢啲咧，即係硬橋硬馬嘅姿態咧，我覺得都好傳神，好靚嘅啊！呢啲相當唔錯嚇呢個。好，咁啊轉頭翻嚟可以俾分啊，轉頭翻嚟再睇啊。好
好啦，咁啊又到比分嘅時候嚇，喺原著神髓方面，我覺得咧呢個 figure 咧都好掌握到拳四郎嚇，咁佢要係一個武術家，咁我要擺好多一啲武打嘅動作啊，咁所以咧佢嗰個可動咧做得好出色啦，咁佢個身形比例啊嗰啲咁樣咧都兼顧到佢係要即係做一個武者嚇，大大隻隻嘅，好高挑身材咁樣嘅，亦都跟翻漫畫裏邊嘅嗰個嘅角色嚇，咁嗰個身體身材嗰個描繪啊，佢都跟得足咁樣嘅，咁就佢着翻件皮衫啊嚇咁樣，咁同埋有少少啲裝甲呢啲位啊咁樣咧，咁佢做得咧相當神似咁樣嘅，咁其實咧佢個樣咧嚇，咁其實咧都我覺得佢嗰啲眼神啊，同埋個樣咧都掌握到咧，佢有啲好似好憂鬱嘅眼神啊，咁樣嗰個嘅感覺㗎。咁所以咧就喺原著神髓方面咧，我俾佢咧係9分嘅嚇。好啦，風格特色嗰方面啦，咁其實咧佢嗰個特色咧就係佢可動性好強啊咁樣，咁就各關節嘅可動範圍咧都好大咁樣嘅嚇，咁咧就可以擺到好多咧即係武術家要擺嘅動作啊咁樣嘅，咁呢個咧做得幾好。咁另外有啲 effect parts 附送啦，咁就有啲出拳啊嗰啲咁樣咧，咁其實咧嗰啲都配合得唔錯㗎呢個，咁所以咧喺呢個風格特色嗰方面咧，我俾佢咧都係9分嘅嚇。好啦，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啦，佢有少少地方咧，呢啲 parts 咧有啲尖上位咁樣樣啦。咁另外咧就佢嗰個嘅嗰啲關節位咧，有時咧做得比較軟身一啲啊，咁令到佢嗰啲擺啲 pose 咧就冇辦法可以 hold 得住咁樣樣噶，咁所以同埋咧個平衡麻麻地咁樣啦，咁所以咧要揾個地台去輔助咁樣嘅，咁就喺嗰個關節嘅設計嗰方面啦，同埋嗰啲 parts 嘅尖上位咧，每樣扣1分咧就扣2分，物料耐久性俾佢8分嘅嚇，咁3個分加埋咧呢隻 figure 咧係值26分嘅。好，咁呢一集嘅阿里夫版本又過一段落啦。咁喺完結之前都同大家睇下咧 The Action 嘅一紮嘅北斗之拳嘅 figure 啦嚇。咁呢個咧嗱就係拳四郎嚇。咁佢個上色都精細嘅。咁呢個咧就佢件衫咧同今次介紹超像可動嗰個咧係有啲相似嘅嚇咁樣。咁亦都有呢啲嘅 effect parts 俾佢啦咁樣嚇。咁咧就件衫都係有啲藍藍地色咁樣樣嘅呢個。咁呢個咧佢初回限定啦嚇，咁啊有啲特別嘅部件送俾你嘅，咁就係嗰啲台詞啊嚇，咁佢入邊有好多佢漫畫入邊佢即係講啲嘢，咁你擺咗個公仔度咧，佢後邊或者有一個台座，有一個呢啲咁樣嘅，呢啲即係類似呢啲啦嚇，咁咧即係呢啲好經典嘅嚇，即係呢一個嗱就係咧，即係你已經死咗啦咁樣，咁佢個可動都係唔錯嘅喎，能夠擺到呢啲咁樣嘅pose啦，咁啊佢啲招數啦，北斗百裂拳啊，咁你就出呢個啦，得，即係嗰個啦嚇，咁佢都可以有啲 effect parts 咁嘅。嗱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流羅啦，咁咧就即係佢對付佢咁樣啦。咁頭先講過咧就係佢嗰個嘅暗殺拳法啊，咁樣咧就打到啲敵人咧爆開嘅。咁其實你睇到嗱呢啲 parts，佢個頭未咁樣即係爆開咁樣咯嚇，咁啊。都血肉模糊嘅嚇，咁呢個咧就係嗰啲流羅啊，嗰個組織叫做2ZEED 啊，或者2Z團圓咁樣樣啦，佢叫做咁樣咯嚇。咁你睇到咧，佢呢一個系列咧，咁佢咧做得好咧，就係佢嗰啲顏色做得好靚啊！嗱，咁呢度咧你都要睇到啦，咁佢咧啊，即係俾佢即係打爆個頭咁啊，即係爆開啲血咁啊，成個人爆啊咁樣。咁佢咧就呢一個咧就講明啦嚇，就係有限定嘅。咁初出嘅就呢兩個嚇，咁佢咧有呢個初回限定，有啲 parts 送俾你咁樣嚇，就係嗰啲台詞嘅一啲紙板咁樣啦。咁另外咧呢個咧呢個就即期啊嚇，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北斗四子入邊呢個排第3嘅嚇，咁拳四郎就排第4咁樣啦。咁佢幾得意喎，有呢啲 parts 送翻，就係呢個咧佢有個嘅佢喺嗰個漫畫同埋一個TV 版裏邊咧都出過佢嗰個嘅，佢有個石像咁樣樣嘅啊，咁啊，即係有啲好似要人哋去崇拜佢咁樣樣咯，啊咁樣嗰種嘅，咁啊戴住個面具咁樣嘅，咁咧就佢有呢個啊，佢個絕招就係北斗羅漢拳啊咁樣。咁睇下呢扎嘢，大家有冇興趣睇啦？有興趣大家可以留言咧，即係
我再開俾大家睇咧嚇。咁因為我唔知呢個系列大家有幾有興趣咁樣嚇。咁呢個咧就托奇啦，呢個二哥嚇，北斗四子入邊嘅二哥嚇咁樣。咁咧就佢呢個咩啊？北斗咩獎啊？北斗天羅獎啊？唔知乜嘢啊？咁佢呢個咧有 pass 送嘅，就送個唔同樣嘅一個嗰個表情嘅個頭咁樣咯嚇，咁樣。咁呢啲我都好中意佢後邊呢啲嘅呢啲美術嘅嘢，好色彩好豐富嚇。咁就最有武術家風範嘅就係托奇噶啦，咁樣。咁佢嗰啲名咧，啲拳法都幾搞笑嘅啫。斗有情拳啊，係呢個咁樣。咁所以咧就北斗之拳咧，即係睇你中唔中意咯嚇。咁其實佢係一個科幻成分冇咁重啊，就比較男兒熱血嘅一套嘅動畫啦。咁呢個咧就好，咁呢個咧就係雷奧啊，或者叫拉歐嘅有啲識佢做下。佢啲名咧有陣時其實嗱唔同地方有唔同嘅叫法啦咁樣啊，咁所以呢啲就我哋知道佢講緊咩就算啦。咁咧佢呢個咧好有興趣、好有氣勢嘅呢盒就係佢連埋嗰個叫做呢個叫做黑皇號，就係嗰隻馬喺裏邊嘅嚇。咁佢咧就嗱呢個咧佢有佢唔同嘅一個頭部附送咁樣啦嚇，因為戴住個頭盔有兩個角咁嘅嘢嘅嚇，有唔同嘅表情啊呢啲咁樣咯嚇，呢個拳王啊嚇，咁淨係咁樣睇都覺得好鬼正啊嚇，咁佢拉住呢隻馬咁樣啦。咁就個結局最後咧講拳四郎咧就對付咗佢之後啦，咁佢打輸咗啦嚇，咁就呢隻馬咧就拳四郎就騎走咗咁樣，咁同埋佢嗰個女朋友咁啊騎走咗嗰隻馬咁樣嘅咁樣。咁呢個咧係呢個係大哥啊嚇，佢哋嘅北斗四子入邊嘅呢個大哥嚇。就係呢個叫拉歐啦嚇，即係好似好怪咁個名嚇。好，咁其實咧佢有個頭部件附送嘅，咁但係咧頭先攞嗰陣時我就好似唔知跌咗落地啊，我聽到聲，咁係有喺度嘅，咁我就睇下先。我見到喺邊度啦？但係我哋睇埋呢個先嚇，呢個咧就係呢個阿信啊嚇，呢個就係阿信嚇，呢個咧就係嗰個殺手，呢個咧係 K 啊。傾啊呢個下咁樣嗰個大肥佬嚇，咁就以大角同埋啲嗰啲流羅嚟講咧，佢係屬於比較出名嘅一個。咁呢個系列咧出翻佢呢個 figure。咁其實咧你可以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嗱，佢嗰個嘅個頭啊，你睇到佢嗰啲上色着色咧係做得好仔細嘅。咁呢個都係吸引到我去買嘅原因啦。呢個啊。咁佢咧就唔係淨係呢個嚇，佢好多其他嗰啲角色咧都出得好靚，嗰啲顏色上都好好噶，就唔會好馬虎咁樣笪笪咁樣。雖然佢咁細個嚇，咁呢個阿信啦，咁佢啲衫用咗啲珍珠色咁樣樣嘅呢個。好，咁佢咧就後面咁樣啦，後邊有時蒙咗唔好意思啊，呢個嚇咁樣，咁樣咯呢個。好，咁咧就好，你等一陣啦，我睇下先，執翻嗰個 pass 俾大家睇下先。咁咧就拉歐嗰個頭啊，呢個特典附送咁樣。好，咁咧就好啦，今日講咗一個即係我好中意嘅一套漫畫啦嚇，咁但係就佢嗰啲玩具我麻麻地中意嘅，咁今次介紹咗一個我中意嘅超像可動嘅俾大家即係一齊睇咁樣啦，希望大家會喜歡嚇。咁下一集再同大家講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